大家好啊！嗱，而家7月啦嘛，咁世界盃期間8強喎，係咪先？就快咧揭盅噶咯，究竟咧今屆咧邊個攞冠軍咧？咁啊，再加上7月七夕節牛郎織女喎，咁即係其實7月咧係一個使錢月啦，又暑假又世界盃又七夕，咁啊好多人都會帶出血嘅。咁好啦，咁啊呢條片咧就係帶大家嚟咧消費。咁啊國內咧咁啊即係好多唔同嘅水會啊、桑拿浴室啊咁樣噶嘛，係咪？咁啊今日咧我揀咗2間，第一間咧就係芙蓉桑拿中心啦，咁啊另外一間咧就係陽光噶嚇。咁好啦，咁我哋咧就呢條片咧就係2間比較一下，喂邊間嘅服務好啲啊，環境好啲啊，仲有就係啲 JC 啊、啲技師啲質素咧又邊間好啲啊？咁啊當然啦，就係有圖有片啦，就有真相睇啦。咁啊大家就可以比較一下。嗱，首先大家可以睇下咧芙蓉啊，咁佢個環境先。環境就其實無懈可擊嘅。咁啊因為其實佢早1-2年咧就已經係重新裝修噶啦。咁啊重新裝修咗之後咧，芙蓉嘅環境咧就比以前更高級。嗱，其實芙蓉咧好多40零50歲嘅人咧一早就已經去過噶啦。咁啊點解啊？因為芙蓉咧就喺國內咧有20幾年歷史噶啦。咁啊基本上嚟講咧，芙蓉嘅質素咧一直係好高嘅。邊方面嘅質素啊？咁首先就係佢嘅自助餐同埋宵夜先啦。咁啊大家可以睇到啦。咁其實如果你話翻國內消費，咁最重要就梗係醫飽個肚先啦，係咪先？嗱，其實國內好多湯泉啊，又或者係好多按摩水療咧，依家咧不定期因為每一間都唔同，都係有自助餐或者係自助宵夜餐嘅。嗱，其實就每一間嗰啲質素都唔同嘅。咁我食過咁多間咧，咁我自己覺得咧芙蓉咧賣相係最高噶。味道咧係咪最好咧？咁啊見仁見智啦嚇。咁啊點解咧？咁你可以睇到佢呢度嘅用料咧係質素好高嘅。咁好啦，咁啊睇完咧古裝靚女介紹之後咧，咁我哋要嚟芙蓉啊最特別嘅地方就係佢內置真係內置有酒吧嘅，而且酒吧咧隔離咧就係 K 房，咁啊變咗其實咧好多時咧你會見到啲美容師咁或者好多靚女坐喺度咧飲嘢啦，係咪先？係咪飲酒我唔知啦。咁嗱，依家世界盃啊嘛。咁好多時咧，好多人都係想話，哎呀，翻國內咧就睇世界盃，咁咧就翻國內咧就諗住按個摩唱下 K， 然之後咧因為凌晨先開波啊嘛，咁啊唱完 K 之後咧就自己咧就再睇波，又或者約埋班朋友睇波，係咪？咁啊當然啦，經濟唔好啊嘛，咁啊贏咗波嘅下一場先會係咁嘅，輸咗咧就可能咧。靜靜地默默的坐喺 VIP 房或者大廳嗰度咧自己睇啦，係咪先？咁啊點都好啦，咁啊呢度個 K 房嘅環境咧係好 OK 嘅。其實深圳咧大家都知好多雙 K 嘅，香港咧已經係冇乜人咧走去香港嘅卡拉 OK， 咁啊以前嗰啲咩前衛加州紅執晒香港，咁啊變咗咧好多香港人都翻咗國內唱 K 嘅。其實國內嘅 K 房除咗咧水療或者咧唔同嘅會所都有之外咧，其實依家咧連 K 房自助餐都有嘅。遲啲咧我拍俾大家睇。
因為我就未去啊嘛，我知有呢樣嘢嘅啫。咁你話喂，唱 K 又食自助餐又自助火鍋，咁啊到底係點嘅咧？我都好拗頭嘅。咁你諗一諗，咁啊你喺度食緊自助火鍋，隻蝦就放咗落去，然之後彈下彈下，跟住你攞住個咪啊喺度唱 K， 乜得㗎咩？係咪先？嗱，點都好啦，芙蓉呢條片咧就介紹住咁多先。下一條片咧，我介紹嘅咧就係陽光指月啦。咁啊，同芙蓉有咩唔同咧？咁你哋真係要繼續留意啦吓。咁好啦，畫面一轉啊，梗係開始講陽光酒店嘅陽光指月水療啦。咁陽光指月水療咧就同以前嘅陽光咧唔一樣噶咯。咁啊點解啊？因為管理層咧就已經換咗人噶啦。依家嘅管理層咧就唔係以前嘅管理層，而且咧佢嘅重新裝修差唔多完成噶啦。而且咧依家陽光指月水療咧，佢唔單止咧重新裝修咁簡單，佢依家咧就直頭係咧擴充營業，環境設施各方面咧就同以前完全唔同嘅。咁啊當然啦，依家啲 JC 啊小姐姐啊嗰個年齡咧都漸趨年輕化啊，真係唔同晒啊！呢度嘅美容師咧，咁同埋咧呢度嘅技師咧都比較年輕。咁啊因為咧就其實佢嗰個模式啊，咁啊慢慢咧就同以前就唔一樣啦。咁啊依家走嘅路線咧就係一家大細啊，咁啊都可以嚟嘅模式啊。咁啊依家有埋游泳池添嘅喎。咁啊所以咧咁啊基本上嚟講，你嚟到咧好得意喎，間唔時咧你會見到人游水嘅喎。咁啊所以咧變咗咧陽光指月水療咧就唔再係咧以前咧只係適合男士咁簡單噶啦。咁啊當然啦，咁其實佢擴充咗營業之後咧，佢嘅服務類型啊絕對係多咗啦，係咪？咁但係咧，首先你要了解下啊，依家睇翻佢個裝修環境，其實咧佢係行緊咧呢個豪華裝修路線嘅。嗱，呢度嘅服務咧就係中泰式按摩啦，咁啊仲有呢個港式推油啦、香薰推油啦、彩耳啦，咁啊仲有呢個按腳啊、鬆腿啊，咁啊諸如此類咧，其實咧慢慢都會油晒嘅。咁啊而且咧其實佢依家新建嘅樓層啊，咁啊1樓啊、2樓啊，仲有呢個負1樓啊，咁啊其實都已經完全裝修好晒噶啦。咁絕對係裝修好嘅，因為我拍嘅時候咧，過一日就尾聲啊，咁啊所以咧依家就搞掂晒噶啦。咁你見到佢嗰個裝修格局咧，其實咧都係走高端嘅。咁嗱嚟緊依家七夕節啊嘛，係咪先？咁啊七夕節咧，你梗係想見多啲咧唔同嘅織女啦。我相信咧男士咧就對牛郎咧就冇咩好感噶，係咪先？亦都即係唔係好想見佢，係咪？咁所以你嚟呢度咧就睇織女就啱噶啦。呢度好多織女嘅，都幾靚嘅。咁好啦，咁啊即係織女多咧，咁你都有體力先得噶嘛。嗱，呢個係咩環境嚟咧？係咪卡拉 OK 咧？又唔係嘅。咁其實陽光咧就同芙蓉最唔同嘅地方就係咩咧？就係佢嗰個自助餐咧嗰個地方啊。因為你食自助餐嗰個地方咧，如果你係坐得舒服嘅，咁老實講真係會加分嘅。嗱，其實咧芙蓉同埋呢個陽光咧自助餐啊，佢哋嗰個質素咧係差唔多嘅，都係大魚大肉，又有海鮮乳鴿啊咁樣。咁仲要咧就係食完咧，你絕對係唔會肚屙噶，因為我食過好多次啊，兩間都。即係你問我兩間邊間好食啲咧，就視乎翻咧佢哋嗰日煮嘅嘢出嚟咧，辣嘅多唔多？因為我就唔係太中意食辣嘅，咁唔係太辣嘅，譬如咖喱雞啊呢啲咧，咁我食得到嘅，咁啊我梗係覺得好食啲啦，係咪先？咁如果你話啲川菜啊，或者係湘菜啊嗰啲，我啊頂唔順嘅。嗱，呢一個咧東風螺咧正，咁我嗰日咧就嚟陽光咧，就係專門嚟食東風螺㗎，有啲好大個嘅，真係好好食㗎。
咁啊，當然啦，你話芙蓉有冇咧？芙蓉間唔時都有嘅。咁啊，總之咧，其實咧兩間嘅自助餐質素咧係差唔多嘅，但係佢哋食嘅地方咧就絕對係陽光好好多，因為好大嘅呢度食自助餐嘅地方咧，係你唔會見到咧出邊大廳嘅。嗱，你睇到啦，咁啊，我嗰日咧就同埋我 friend 咧一齊嚟食嘅，真係食好多。咁啊，變咗咧，真係慳翻唔少。嗱，呢個自助餐咧係宵夜嚟嘅啫，你唔好以為咧佢係晚餐喎。如果係咁樣諗咧，就錯晒㗎啦。好啦，食飽咗，飽暖就思咩啊？梗係思唱歌啦，係咪先？唔通思淫欲咩？咁啊，睇得呢個言情小說多啊。咁啊，當然啦。咁啊，如果啊食飽咗宵夜咧，就可以攬女兼唱歌咧，就更 perfect 啦，係咪先？咁啊，芙蓉同埋咧陽光嘅卡拉 OK 咧，啲質素啊，其實都係不遑多讓嘅。咁啊，有大中細房，咁啊每間都唔同啦，個設計係咪？咁啊，但係你問我阿陽光咧，就因為啱啱新裝修完啊，咁所以咧佢嗰個設計咧，同埋咧就係佢嗰個質量咧就高啲啲啊。咁啊，不過唔係高好多。好啦，歌就唱完啦，咁啊，梗係想按摩啦，係咪？咁啊，都話咗啦，因為依家陽光咧，佢係全新團隊啊嘛，咁嗰啲 JC 啊就唔同嘅，嗰個面孔咧，亦都係比較新嘅。咁啊，大家咧可以嚟試下嘅。咁啊，當然啦，咁啊，其實無論係陽光或者係芙蓉，你哋想了解多啲咧，就直接入群組，係咪先？因為呢度10幾分鐘啦，已經講咗，就唔能夠介紹得太多嘅。咁啊，芙蓉就入翻芙蓉個群組，陽光咧就入翻陽光嘅群組。咁啊，你哋可以睇到咧，就多啲唔同嗰個服務啊，同埋優惠嘅。咁啊，亦都咧，佢哋係會有一啲咧，每個星期啊都有唔同嘅優惠。咁啊，你哋咧就想知多啲咧，就要入去睇多啲啦。嗱，今日呢條片咧就同大家講咗咁多先啦，下條片再見，拜拜。